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哋灣區生活，我係謙。咁今期視頻阿謙同樣為大家帶來翻一套我哋呢啲炒家貨嘅4房戶型啦。咁呢套單位咧係位於翻我哋坑口萬達廣場旁邊啦，山林湖呢邊嘅一個4房單位啦。咁113個方啦，咁但係俾大家睇翻呢度嘅面積啦，絕對係123方都冇佢咁大嚇。咁而且佢呢一套單位咧，亦都係全新咁樣搞過裝修啦。嗱，咁總價僅需65萬就有交易噶啦。咁呢一套單位咧，咁就係之前同大家講過，同樣都係我哋啲炒家貨啦。咁之前係同大家介紹過呢個2房單位30萬啦。咁但係你俾多30零萬啦，中意住翻我哋啲大單位嘅呢套單位，亦都係相當之適合啦。咁絕對唔需要擔心話，樓下冇配套呢一個原因啦。咁因為樓下嘅一個茶樓啦，頂點茶樓啦，亦都直接係步行可達噶啦。咁其實去到翻萬達廣場呢邊咧，其實亦都唔遠嘅。咁而最重要咩咧？就係呢一套單位啦，確實樓層非常之靚啦。咁而且全屋嘅裝修啦，亦都係非常之新淨嘅。咁所以如果係話中意買我哋呢啲坑口嘅一個誠心片區啦，咁亦都可以 WhatsApp 謙嚟睇翻我哋依家目前呢一套單位啦。咁首先俾大家睇翻我哋整體嘅一個餐客廳先啦，全新搞咗裝修嗱，擺埋咗家私之後啦，係非常之靚嘅。咁整體啦，一個4米嘅大客廳啦，嗱，你講緊呢一隻單位係113個方嘅啫。咁亦都俾大家留意去睇翻我哋嘅一個天花啦。嗱，唔想話太壓抑嘅，亦都可以好似咁樣做翻啲線條嘅一嘅石膏線出嚟啦。咁整間屋睇起身佢嘅一個家私啦，有些少嘅一個復古嘅感覺嚇。咁大家睇到4米嘅一個大客廳啦，擺咗沙發之後，嗱呢邊啦，真係擺埋茶几都好，絕對係非常之闊落嘅一個空間嚟嘅。咁而出嚟到翻我哋嘅陽台俾大家去睇翻先啦。呢一個大陽台啦，南向亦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嗱，通過我哋嘅陽台咧，俾大家望過左手邊啦。呢一度遠處少少見得到我哋萬達西江府啦。咁但係嚟到翻我哋近少少個位置啦，就係我哋嘅一室啦。咁所以其實呢度咧，亦都係我哋嘅一個學區房嚟嘅。咁望翻我哋正前方下邊嘅一個園林綠化啦，大家亦都可以睇到啦。我哋呢一個戶型咧，亦都係唔靠近路邊啦。小區嘅內緣樓間佢亦都係相當之遠嘅。咁我哋可以見到望住我哋嘅花園啦，同樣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而去到翻對面啦，就係萬達嘅華府啦。咁其實呢邊咧，正正可以見得到我哋萬達廣場，亦都響翻附近嘅呢一個位置啦。嗱，OK 啦，同大家睇完咗我哋呢一個陽台景之後，再轉身翻去睇埋翻我哋嘅其他區域啦。嗱，飯台呢一邊咧係擺咗一個4到6人位嘅餐台啦，咁但係同樣係4米嘅一個開間啦，所以其實呢度咧做一整排嘅鞋櫃，一直延伸去到翻我哋餐廳呢邊，做埋餐邊櫃都係 OK 嘅。咁而嚟到翻我哋嘅一個廚房先啦，咁廚房咧其實亦都係比較靚仔啦，雖然唔算話特別大啦，咁但係2個人入嚟到備廚一啲壓力都冇嘅。邊邊位預留擺我哋嘅雪櫃啦，咁跟住嚟到翻呢邊，亦都係有一個生活陽台嘅。咁其實通過我哋嘅生活陽台啦，亦都係可以望出側邊啦，係可以見得到我哋西江嘅。OK 啦，嗱咁我哋依家呢邊嘅活動區域同大家睇晒咗之後，再睇睇翻我哋啲房間先啦。咁113個方啦，佈局咗有做咗我哋3間房、2個洗手間嘅。咁嚟到翻呢個區域，首先俾大家睇翻我哋嘅一個公共洗手間先啦。嗱，入邊做咗乾濕分離嘅淋浴區啦，咁而且呢邊咧亦都係做翻咗我哋嘅坐廁啦。咁響翻我哋入邊啦，嗱嚟到翻我哋第一間房啦。呢一間房咧，亦都係作為4間房之中啦最細嘅一個房間響呢一邊啦，可以去做翻我哋嘅多功能房、客房咧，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OK， 咁就入嚟到繼續睇翻先啦。嗱，咁呢一間房啦，按照翻依間呢一個炒家貨嚟講啦，就非常之用心啦。擺張細細地嘅一個沙發仔啦，咁跟住呢邊咧有一個鋼琴擺住。咁點解要鋼琴朝住翻呢個位置咧？嗱，攝影師嗰度呢度俾大家睇翻先啦。通過翻呢邊啦，
係可以望住翻我哋呢一條西江嘅。嗱，對住咁靚嘅江景嚟練琴啦，係咪相當之舒服咧？咁同樣呢間房亦都係一啲都唔細嘅。咁再過去睇埋翻我哋啲有擺床嘅一個臥室先啦。嗱，向翻鋼琴房嘅對面，呢度就係真真正正我哋嘅客房空間啦，係擺咗米半床。嗱，大家可以留意到點解啲房咁實用，飄台可以打拆嘅，係全部將佢打拆咗嘅。咁後面自己去定製翻衣櫃，咁就 OK 啦。咁最後我哋嚟睇埋翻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先啦。嗱，主人房呢邊咧，擺米八嘅大床，同樣飄台係將佢可以打拆咗嘅，就已經全部打拆咗噶啦。咁呢一隻咧，亦都係作為翻好似我哋嘅樣板房交表咁樣俾到大家啦。咁而去到翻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嘅洗手間啦，嗱，亦都係將我哋嘅淋浴區係將佢拆除咗啦。咁其實好多我哋嘅觀眾朋友啦，都中意響翻我哋洗手間入邊可以裝到嘅浴缸嘅。咁所以其實呢啲配置咧，亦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OK 啦，嗱，咁依家呢一套單位咧，就係我哋坑口嘅誠心片區山林湖嘅一個南向高層啦，113方嘅4房單位，咁都係講翻啦，使用率真係可以去到翻我哋啲123方都冇佢咁大嘅。咁而講翻佢嘅一個總價啦，65萬嘅總價，亦都可以大家按揭上車啦。咁10萬蚊嘅一個首付啦，呢一套單位啦，全新嘅裝修啦，咁基本上大家話，拎包入住都已經係冇問題噶啦。咁當然，如果你話屋企人比較多些少嘅，其他2間房亦都去佈置床嘅話咧，你亦都可以買下簡單嘅床啦，買下家私啦，咁再做一個全屋嘅定製衣櫃啦，就 OK 噶啦。咁所以綜合嚟講，呢一套單位性價比亦都係相當之高嘅。咁只要你話中意我哋生活配套方便少少，同時中意大單位嘅，亦都可以 WhatsApp 阿謙嚟到現場呢邊實地睇睇呢一間屋啦。咁而且呢一套單位真係可以俾大家感受到一樣嘢咩咧？係冇開空調、冇開風扇嘅。咁但係見到呢啲花啦，亦都喺度飄緊嘅。因為呢一間屋咧，亦都係一個對流嘅戶型啦，相當之舒服嚇。OK 啦，咁我哋今期嘅一個山林湖嘅4房單位介紹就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係大家想了解更加多我哋肇慶嘅房產資訊，亦都可以訂閱翻阿謙呢個頻道啦。OK，我哋今期嘅視頻介紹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